係啊，你要唔要試下咪？不過咧，有聲有聲。係我以後永遠要用呢支咪㗎。同埋我好中意呢個顏色，紅色幾好。多謝大家，我會好好地即係自己都有一直去增進自己嘅好多可能關於歌唱方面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以後我都會繼續唱好啲歌，係我唔敢話我會試好多新嘅嘢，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唱好每一首歌。你覺得呢幾年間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嚟啊，心情環節啦嘛。心情環節，我使唔使幫你拎住呢支先？心情環節，其實我真係每次都冇乜特別去諗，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想根據我當下嘅心情，睇下有啲咩想分享俾大家。咁好開心啊，係咯！我覺得出道第7、第8年啦，都真係好時間過得好快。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亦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咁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咁樣。咁好多位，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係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嚇你中意姜濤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好對唔住大家嘅，我覺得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咁樣。係咯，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其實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我唔係最緊要，我好想同你哋每一個人講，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我去好辛苦做好多嘢，但係忘記咗自己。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 ，OK？ 好啊，係咪你聽歌啊？要等一陣我哋咩？你又長大咗啦，同埋知道阿姜真係好留意大家。